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次咧同大家一齊整下西班牙燉飯，即係 paella。冇錯，呢個字係讀 paella，唔係 paella。咁咧傳統嘅西班牙燉飯咧係冇海鮮嘅，咁落咩呢？有雞肉啊、兔肉啊、鴨肉啊、豆啊等等。咁不過咧，西班牙始終屬於沿海嘅國家，海產豐富啊，所以後來好快咧就發現擺海鮮都唔錯，就發展成有海鮮嘅 version 啦。而我哋今次咧就會做海鮮版嘅西班牙燉飯。如果喺睇嘅過程有咩問題，歡迎留言話我知。仲有記住 subscribe 下集未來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又或者 share 俾朋友睇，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啊嘛。另外啊，如果想睇多啲我嘅食譜，可以去我個 Instagram 嗰度咧，會定期 update 一啲相片食譜嘅。好啦，咁我哋煮之前一齊睇下咩材料先啦。首先講下用咩米啊，我哋就會用呢種西班牙米。咁西班牙米咧，比起意大利米咧，佢就少啲 creamy 嘅效果，因為咧少啲釋放澱粉質。咁所以咧煮 paella 嘅時候咧，我哋記住用翻西班牙米。然後咧，我哋就攞個番茄將佢刨成蓉。咁刨到最後咧，剩翻嗰啲皮咧，我哋就可以唔要啦。跟住就到紅椒，紅椒咧我哋就切咗個頭佢，然後啊一路碌佢咧就喺側邊一路咁樣將個心成個切出嚟，睇下個心連埋嗰啲籽咧就好輕鬆可以咁樣拎走出嚟啦。跟住咧我哋就切條，之後再切粒，咁就可以備用啦。然後到檸檬啊，檸檬咧我哋就成個咁樣切啲角出嚟，大概切4至5塊左右啦。跟住到番西啦，番西咧我哋就捲起佢，然後將佢剁碎。到咗啲海鮮啊，海鮮我就用帶子、青口同蝦，咁你想用其他都得嘅。咁青口咧就係呢一種活青口嚟嘅，青口咧記得佢有啲鬚嘅，搣走佢先。咁咧好多人咧就好懶啊。譬如煮完啊，跟住先至，譬如叫啲食客咧自己去掠咗佢或者掹咗佢。咁我覺得作為一個煮嘢食嘅人咧，呢一樣嘢係非常之唔好嘅。然後啲帶子咧，我就有5粒啦。咁咧我就攞其中3粒將佢咧切做細粒，之後咧我哋就會加落啲飯度嘅。跟住咧我仲有啲蝦添啊。咁啲蝦咧有啲人就原隻啦，即係連埋個頭咧擺落去嘅。咁咧我就中意剝殼。因為咧食起上嚟嘅時候咧就成羹咁樣不嚟食，唔使話掠殼啊剩啊咁麻煩。咁呢啲蝦咧我哋剝咗殼之後咧挑下佢有冇腸，冇咧就 OK 啦。咁咧其實咧 suppose 呢啲殼咧就應該攞嚟同啲魚咧嚟到熬湯咧，就會煮嗰個西班牙飯嘅。咁啊今次我哋就用一啲現成嘅魚湯啦，咁所以咧呢啲殼咧基本上就可以抌咗佢啦。好，之後我哋有啲蒜、黑椒同番紅花。咁咧蒜我哋剝咗皮之後咧就切細塊咧擺入個石盅度，連埋嗰啲黑椒同番紅花一齊擺晒入去，再加一湯匙嘅橄欖油。之後咧我哋就不停咁樣中佢中爛佢。咁如果你話冇呢啲石盅咧，你可以用刀啦，剁碎晒佢，剁到好似變成蓉啊，咁就 OK 噶啦。好啦，煮paella咧個鍋非常之重要嘅，我哋咧就用一啲淺啲嘅鍋，好似呢一隻咁。咁咧我呢隻咧直徑就30厘米，夠2至4個人食噶啦。咁我手上呢種鑄鐵鍋咧，相信好多家庭咧都會有嘅。咁但係咧，因為咧佢個鍋身啊比較深，咁咧鍋身太深嘅話咧，煮飯就唔均勻，唔均勻咧我哋就要攪個飯。但係咧煮paella咧，我哋係唔可以攪嗰個飯嘅。咁你都見到啦，深咗成隻手指位咁多。咁你話如果真係冇嗰種淺鑊喎，咁點算啊？用呢一種平底鑊啦，呢種平底鑊咧，相信好多屋企人都會有噶啦。咁咧比拼一下，佢嗰個高度咧，同我左手邊嗰隻咧差唔多嘅啫。好啦，坊間好多人都亂煮一通啊，包括啲所謂名廚啊，成日搞到西班牙人好鬼嬲啊。咁呢度咧就揾咗2位名廚一齊睇下佢哋點煮先。You can use just any heavy bottom pan, lot of surface area. The sides can't be too high, otherwise. 喂阿哥，仲教人用呢種鑄鐵鍋，仲要講到有紋有路咁，話咗太深唔啱落。OK， 跟住落米。哇，你炒啊？佢哋真係炒喎，不停炒添喎。咁都話唔 creamy， 俾你炒到好 creamy 喎飯。0分啊！下一個出場叫我 John 啊，哇，好似好型嗰個公價咁喎。
OK， 先炒啲料。哦，咁快就落飯啊！我仲要炒添，又係炒，跟住先落湯，仲要呢個 pan 冇蓋嘅，攞個碟嚟到吸住嘅啫。哇，跟住再用另一個 pan 嚟到煮啲海鮮。哦，啲飯 OK 啦。咁跟住點呢？我又炒啲飯，又再搞，然後直接上碟，跟住將啲海鮮就咁揈埋落去。仲好多水添，真係受咗輻射咁喎，睇見就想嘔啦！你仲話叫我食0分，翻屋企自己檢討下。你咪就多嚿魚咯，你唔係多嚿魚，你係多咗幾嚿魚啊！你多咗幾嚿魚啊！好啦，我哋開始煮啦。首先呢，開個中火，落啲橄欖油，跟住呢，擺埋啲紅椒落去，炒軟佢。然後呢，將頭先呢磨好咗嘅番紅花擺埋落去，再兜兩兜，跟住呢，擺埋個番茄蓉落去，咁呢炒多佢幾下，之後呢，我哋就可以落湯啦。記住啊，係落湯先，唔係落飯先噶。然後呢，就煮滾啲湯佢。咁呢，頭先我哋咪切咗啲帶子粒嘅，將嗰啲帶子粒呢擺埋落去先。咁呢陣間呢就可以連埋啲飯一齊咁樣食到啲帶子啦。啲水滾滾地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加啲米落去啦。咁呢，落米嘅方法呢，就係逐啲逐啲咁樣落，咁呢就可以攤平佢啦。因為呢，我哋唔會攪個飯噶嘛，所以呢，我哋想盡量平均啲。咁如果你話落完米之後呢，驚嗰啲飯唔夠平均，我哋可以呢戳下個鍋嘅。之後呢，就開住個中火煮佢5分鐘。5分鐘後啊，我哋又擺晒啲海鮮喺面。首先係蝦啦，跟住呢，有2粒大嘅帶子啦。咁啊，帶子嗰方面，如果你有4個人食咧，你就可以擺4粒啦。之後呢，仲有啲青口，開住個中火煮多5分鐘。又過咗5分鐘之後呢，我哋就將佢轉做細火，用個細火呢煮多10分鐘。咁喺度煮嘅時候呢，實在太香啦，或者汪星人呢嚟襲擊我，最後仲要賴死唔走添。好啦，我哋唔好理佢，繼續煮。又再重複煮嘅時候呢，我哋堅持都唔攪個飯嘅，咁樣呢個鍋底呢先至會有飯焦。西班牙人呢叫呢種做 sauerkraut。熄火之後呢，我哋鋪張錫紙，再冚塊布，焗佢3分鐘，咁就完成噶啦。最後呢，我哋又擺多些少裝飾喺上邊，咁呢之前咪切咗啲番西嘅，隨意灑上去，跟住呢再擺啲檸檬角，搞掂。西班牙海鮮燉飯，其實呢道菜真係好易整，只要你記得呢條片所提及嘅一啲重點呢就得啦。海鮮嘅選擇當然係隨你喜歡啦，不過呢，我自己就偏好其中一款係貝類，因為呢貝類開咗口之後呢，汁滲入個飯度，個飯呢就會更加鮮甜啦。喂，唔好諗住搶我啲嘢食喎，你睇食到中間仲有啲飯焦，勁香勁好食噶。好啦，今次係咁先。中意呢邊嘅朋友記得 comment share 同埋訂閱下集嘅 Big Boss B 呢個 channel，仲要打開埋個鐘仔。煮完之後歡迎回頭俾我 po 睇嘅 IG 貼堂，我哋下次繼續煮好西，拜拜。